角色。我對佢印象好深刻，因為我知道我哋雖然喺電視劇裏面認識，但其實喺心底裏面，我哋永遠都記得我哋係一個歌手嚟嘅。我哋無論兜出去邊度，無論我哋做緊乜嘢，其實我哋最想都係唱歌，都係最想將我哋諗嘅嘢做乜整俾我㗎？最想都係好好咁唱歌俾大家聽。我諗我出道嘅年代做歌手真係比較困難，要繼續出唱片啦，要有咁樣嘅能力去宣傳自己嘅音樂，要樂迷可以接觸到我哋嘅音樂，真係一啲都唔容易。所以我諗入行之後，我都好努力，好想繼續用自己嘅方式去做音樂。我哋揾好多嘅方法。